好啦，咁我哋咧講一講書 4B 嘅第15題。咁講呢一題之前咧，其實喺我哋要溫翻之前 Chapter 6嘅嘢啦。咁就係咩咧？就係我哋 sine 嘅 function。咁我哋其實可以諗翻 sine 嘅 function 先嘅。本身咧 sine 嘅 function，如果你見一幅圖咧，就應該畫個 S 出嚟咁樣。應該畫個 S 出嚟變咗咁樣噶嘛。咁然後啦，你會記得咧，其實我哋 sine 呢個 function 咧，最多個數咧，淨係可以1嘅啫。調翻轉啦，我哋 sin 個 function 最少咧就係-1。咁呢個 function 咧就係 sin theta。係啦，咁咧我哋咧諗到呢一樣嘢之後，其實就可以開始做呢一題啦。咁我哋睇翻啦，而家有個三角形 ABC 啦，然後角 A 就60度，B 就143 cm。咁不如我哋依家畫翻幅圖出嚟先啦。A、B、C 係啦，咁我哋 A 咧就36度嘅，然後 B 嗰條線咧，咁即係簡單啲講就係角 B 對面嗰條線咧就係14.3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揾翻個 least possible value of A。A 係邊咧 ？A 就應該啱啱好咧，就喺角 A 對面嘅呢一條線，咁所以呢一度就係 A 啦。咁我哋咧其實諗翻啦，我哋依家亦都有14.3啊嘛，咁即係其實你已經想像到呢一隻角呢一條線同埋呢一隻角應該係一 pair 啦。咁呢個情況咧就有兩 pair，兩隻角同埋兩條線咁樣嘅話，咁即係其實我哋可以用翻我哋嘅 sine law 咯。如果我哋就係用翻 sine law 先啦，咁其實我哋就會寫一條式啦。我哋 A 除翻 sine 嘅36啦，其實咧就會等於我哋 B 即係14.3除翻我哋 sine B。好啦，咁其實咧，我哋係完全唔知道 sine B 係咩嚟㗎啦。咁但係唔緊要，我哋照做嘅先。咩意思咧？我哋依家其實要揾 A 啊嘛。咁所以我哋諗翻啦，我哋依家咧，如果將 A 做 subject， 咁即係咧，其實依家就係要將呢個 sin 36掉過去咧。咁我哋除緊嘅，咁所以掉過去變乘，咁所以就令到佢變14.3乘翻 sin 嘅36度，再除翻 sin B。好啦，咁即係簡單啲講咧，喺 A 呢一個數入邊，其實我依家就係唔知 B 呢一個數，然後就計唔到 A 啊嘛。咁即係簡單啲講，如果我大概知道 B 可以係啲咩數嘅話，咁我咪知其實佢最細有可能嘅數係咩咯。咁我哋諗翻啦，我哋咧依家就係用翻啱啱畫嘅呢一個 sin 嘅 function。我哋諗翻，其實我哋 sin 咧個 y 咧一係就等於1，一係等於0，一係等於-1嘅啫嘛。咁諗翻咧，其實咧你會唔會去用呢一個-1？我哋揾最細嘅 value of A 啦，會唔會用-1去當係呢一個 function sin B 啊？嗱，我哋咧其實呢一個數我直接代啲數字入去 sin B 呢一個數，咁我就試下揾到 A 出嚟。係啦，咁我哋諗翻咧，會唔會用-1去代入去呢一度咧？咁諗翻啦，如果你幫我撳翻計數機咧，上面撳完之後咧，佢係正數嚟嘅，呢一嚿係正數。咁即係我哋要睇翻到底下面係乜嘢啫。咁如果係代-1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一個正數除一個負數，佢一定會變咗負數喎。咁呢個負數會係 A 係有冇可能咧？睇翻啦，我哋 A 係一個長度嚟噶嘛，長度係永遠都唔會負數嘅。咁即係簡單啲講啦，其實1咧-1咧已經冇可能㗎啦。咁所以其實-1咧，我哋係唔使用嘅。好啦，咁依家調翻轉諗啊，我哋依家不如諗0。嗱，我哋 sin 0會等於幾多？你幫我撳下計數機啦。我哋依家咧 sin 0，咁其實你發覺佢都係0啊嘛。又或者調翻轉，其實你睇翻幅圖咧 sin 0咪即係應該呢一個位，咁佢咪就係0咯。咁所以其實咧一個數除0係冇可能嘅，咁所以其實0都唔得㗎啦。好啦，咁調翻轉我而家-1咧，如果係-1。咁佢哋可能會問，喂，咁點解我唔可以中間呢啲數佢可能會細啲咧？咁不如我哋試下兩個都做啦。咁我哋第一個咧就我哋 sin B 成嚿等於1，咁啊，所以咧 when sin B equal to 1嘅，咁我哋咧其實就會計到 A 咧就係等於14.3乘翻 sin 嘅36度，再除 sin B 係1，咁即係其實答案咪就係14.3sin 嘅36咯。咁我哋撳翻計數機啦，14乘 sin 嘅36度，咁其實咧就會變咗8.22899呢一個數啦，大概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啦，我哋依家你可能攞另一個我當求其啦，不如我攞中間呢一個數啊，我攞中間呢一個0.5呢一度，係啦。咁我當 sin theta 呢一個數成嚿 sin B 應該話 sin B 成嚿數係0.5嘅話，咁會有咩情況咧？我哋可以試下咯喎。
嗱，我哋依家咧就寫，當我哋嘅 sin B 咧係等於0.5咁樣啦，咁我哋 A 咧其實咪就係等於14.3乘翻 sin 嘅36度，再除翻0.5咯。除0.5係咩意思咧？除0.5其實係咪真係等於？哎呀，寫翻好啲啊！除0.5係咪其實真係等於係除翻1/2啊？咁當你除1/2，咁其實我哋除一個份數咪要上下顛倒咯，令到佢變成咧就會變咗2/1啦。咁即係話其實我要將呢一嚿數乘大2倍喎。如果我要乘一個小數喺0同埋1中間嘅一個數嘅話，咁如果係咁嘅，即係其實佢個數會倍大咗咯。咁即係簡單啲講，其實咧我哋係sin B 係等於1嘅話咧，佢個數就係最細㗎啦。咁所以如果我哋依家揾個 least possible value of A 咧，我哋直接寫我哋塞翻 sin B 係等於1，佢咧我哋個 A 個數就係最細啦。咁所以可以寫翻啦，個 required answer 咧應該係話直接寫呢一個啦，我哋直接 correct to 3 sig 啦，就係8.23 correct to 3 sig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就會知 A 咧最細有可能嘅數就係8.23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啲位咧，你就要幫我諗翻啲 sin 啊、cos 嘅 function 咧，然後諗翻到底佢可以塞啲咩數入去。咁有啲數就一定冇可能0啦，或者負1呢啲數通常都冇可能，因為其實你負嘅話，咁咪變咗負數，負嘅長度又或者係0嘅話，其實根本就除唔到嘅。咁所以你就要幫我諗翻到底1啦，同埋中間呢一啲數有冇可能去計到佢。咁呢一題就係咁樣做嘅。咁佢呢題其實唔會真係咁樣出嘅。咁但係我會拍片係因為你要知道呢樣嘢，即係我哋要用翻 sin 嘅 function 去諗翻唔一樣嘅嘢，諗翻唔一樣嘅可能性。咁有啲題目你先計到嘅。